陳元破產，走投無路，喺神秘人誘導下誤闖鬼墓，從此進入一個詭異離奇嘅地下世界，並意外揭開咗自己嘅身世之謎。集探險、恐怖、懸疑於一身嘅長篇盜墓粵語有聲劇《冒險王》，本劇由陸斌播講，馬上開講。第52章，最驚。呢個時候我中咗蛇毒，雖然唔至於致命，但令我成身麻痹，動彈不得。腳底下邊嗰班蛇依然喺度喐嚟喐去，而蛇王就喺石料嘅邊緣處，谷起佢對圓碌碌嘅眼，散發住冰冷嘅光芒，西紅色嘅蛇信吞吞吐吐，就好似喺下一秒要下達啲唔知咩命令咁。好大一部分嘅小蛇已經開始試探住咁動起個身體，妄圖嚟咬我哋。好在房梁夠高咋，一時之間都冇辦法喐手。呢啲蛇非常有耐性，喺蛇王嘅驅使之下，同我哋相持咗一段時間。而我哋三個長時間踎喺房梁上面，一早已經腰酸背痛、腳麻酸軟啦。呢啲蛇原本就喺呢間屋度住嘅，喺呢度包圍住我哋，就好似喺屋企睇住啲咩嘢咁，根本就唔會攰。但我哋三個唔得啊！我腦海就高速運轉，希望可以諗到一條甩身嘅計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顧文文大概係踎耐咗，於是撐起上半身，輕輕喐咗下。佢咁樣一喐啫嘛，陳舊嘅房梁好似不堪重負咁，發出咁樣嘅聲。與此同時，有啲灰塵都喺房頂度飄咗落嚟，確到人不停喺度咳，眼都蒙查查。但我一邊咳，心入邊又開始有橋咯。既然下邊冇辦法過去，點解我哋唔喺上邊過呢？呢種老宅嘅頂部結構都係木架做嘅，木架溝住啲泥，出邊又搭住啲瓦，比起而家嘅水泥鋼筋頂啊，肯定係好容易破壞好多嘅。而且呢間屋都唔知用咗幾多年噶啦，啲木材晨早啊溶溶爛爛，想破壞屋頂出去，實在係非常之容易。我同豆腐講啦，將啲燈打上去，睇下上面有幾高。古代嘅房頂建築同而家唔同嘅，由於上面冚住啲瓦嚟避雨，所以房頂係三角形，房梁到屋頂有好大一橛空位，而呢橛空位呢就可以跌啲灰塵之類嘅嘢落嚟。所以一般就會攞木板啊或者牛皮紙攞嚟擋住。豆腐將燈光向上一打，只見我哋頭頂上面2米左右嘅高度係見唔到房梁嘅，淨係見到一大塊黑色嘅木板。木板有啲地方係穿咗個窿，望落去溶溶爛爛。按照呢種腐蝕嘅程度，呢間屋至少有幾百年嘅歷史噶啦。根據建築嘅特點嚟睇，好似係明朝時期嘅建築。可以保存到今時今日都實屬不易。我哋而家身處房梁嘅位置呢，係一條橫向嘅房梁，同呢條房梁交叉住嘅呢，仲有一條縱向嘅房梁。沿住縱向房梁向前爬，就可以通向頭頂嘅隔離木板。隔離木板上面就係屋頂啦。我將自己嘅計劃同顧文文、豆腐兩個人講咗次，2個人都表示話呢個方法掂當。呢個房梁啲木頭溶溶爛爛，而且又好窄喎。如果我孭住你爬，一個唔小心就跌落去餵蛇噶啦。一係咁啊，我同顧大美女先上去隔離板嗰度，跟住再掹你上嚟，你喺呢度等住我哋啊。商量完一輪之後，豆腐同顧文文就一前一後順住房梁爬上去，而下面嗰啲蛇仔呢，好似睇出我哋心思喎，即時就變得好不安，瘋狂喺度伸脷，啲聲啊聽到人牙根都發軟。豆腐佢哋2個好快就爬上隔離板上面。呢個時候我見唔到佢哋2個啦，只能夠通過嗰啲穿咗個窿入邊發出嚟嘅手電筒光，知道佢哋喺邊個方位。然後我聽到上面有2個人喺度講嘢。豆腐話咧：好在你袋入邊有繩咋，先將阿老陳拉上嚟先啦。
忽然佢倒抽一啖涼氣，跟住傳嚟一陣嘔吐聲，然後伴隨住蹬腳聲。我正諗住等呢兩個人拉我上去噶嘛，一聽到呢陣動靜，我都嚇咗一大跳。抬頭一睇，只見上面冇幾遠嘅木板啊，塌咗一忽落嚟，露出咗個大窿。伴隨住啲爛木跌落嚟嘅嘢，仲有曱甴、蜈蚣、鹽蛇、地牛之類嘅昆蟲，仲夾雜住好多好似屎咁樣一粒粒嘅嘢，好似落雨咁款，睇到個人啊頭皮都麻晒。嗰啲曱甴之類嘅嘢咧，好快就消失得無影無蹤啦。但難為嗰啲鹽蛇蜈蚣啊，身形好大隻，一跌到落蛇堆入邊，瞬間就俾人食到一乾二淨。呢個時候，上面嘅顧文文話：呢個屋頂上面成幾百年冇人打掃過，喺陰暗嘅地方肯定會藏污納垢嘅。小豆啊，你唔好顧住嘔啦，我快啲將陳元扯上嚟先啦。冇過幾耐，豆腐就翻到嚟我身邊，喺我條腰度綁上條繩，兩個人喺隔離板上面用力將我扯咗上去。昏黃嘅手電筒一照啊，成個地下都係老鼠屎之類嘅嘢，蟲蟻橫行，惡臭難當，真係留喺呢度一秒都算係一種折磨啊！呢個時候我喐唔到嘅，我坐喺地下先。豆腐同顧文文就攞住個手電筒觀察住屋頂四周圍。兩個人揾咗個稍為矮啲嘅地方，攞出相機嘅三腳架，好用力咁向上篤咗幾下，只聽見噗一聲，啲泥土入邊夾雜住嘅瓦片就跌咗落嚟，屋頂上面就露出一個透光嘅窿，好似白紗一樣嘅月光就喺洞口入邊照咗入嚟。豆腐就好開心咁話啦：哎呀，謝天謝地，終於得啦！快啲啊，我哋快走啊！佢講完就攞條繩將我孭喺背脊上面，顧文文啊一馬當先爬出洞口喺出邊接應。豆腐孭住我就好嘥力，但好在個屋頂就唔高啫，爬上去嘅難度都唔大。行出洞口之後，我哋係身處於呢一棟古宅嘅屋頂上面，黑麻麻嘅瓦片，我哋稍為喐一喐腳啫嘛，就發出各種嘅響聲。呢個時候逃出生天，擺脫困境，我哋對嗰兩個偷獵者都冇辦法再理佢哋啦。顧文文都好沉重咁話：我哋都係落翻去換個地方過夜先啦，順便同老襯搵龍舌草。啲草呢就好在好易搵嘅啫。我哋落到屋頂喺古宅出邊冇幾遠，就挖到幾棵龍舌草翻嚟。顧文文掹咗龍舌草嘅莖葉，攞水壺嘅水沖咗幾下，就叫我嚼咗佢吞落肚。啲草入邊啲汁啊，食到我成個嘴都發苦，喉嚨作嘔。但係藥效又冇咁快到效啊！我一時之間仲係喐唔到，要由豆腐孭住我嘅。咁我哋三個人就商量，要揾個遠離蛇竇嘅地方安全過夜先。我就提議話啦，仲係要翻到去峽谷入邊。點知三個人先啱跌頭走冇幾耐啫嘛，就聽見前面嘅草叢入邊傳嚟一陣攝攝攝咁樣嘅聲。呢把聲我太熟啦，咪就係蛇吐信子嘅聲咩？豆腐就好驚訝啦，仆街咯，唔通啲蛇追咗出嚟啊！佢講完啊，將個電筒向草叢嗰邊一揈，果然見到草堆下邊密密麻麻咁爬住無數條蛇仔，佢哋黑麻麻嘅眼好冰冷咁望住我哋。喺雜草之間嘅蛇群之中，紅色嘅蛇王冠顯得非常顯眼。只見蛇王嘅頭部好高咁挺起身，然後向前一伸，草叢入邊嗰班蛇仔啊，好似聽到上頭命令咁樣，一時之間就全部爬晒過嚟。呢個時候我哋邊理得咁多嘢？我仲未開口啫嘛，豆腐成支箭咁飆出去。人喺最危險嘅時候啊，往往係有驚人嘅爆發力嘅。呢條友仔頭先用一副柔柔弱弱，好似林黛玉咁嘅樣，家陣啊，已經淨係見到佢啲尾氣啦。顧文文體力都唔差喎，兩個人耷低個頭就向前死跑。我俾人孭住又唔使出力嘅，啲草藥估計都開始發揮作用。我嘅頭腦啊，慢慢識得轉起身。我打咗個頭向後一睇，地下爬住大大小小嘅碧綠色青蛇，一眼望過去啊，密密麻麻，根本就睇唔到盡頭嘅。
豆腐雖然體力大爆發啦，但係估計已經嚇到傻咗，跑起身呢都完全唔識用腦，唔識分路行嘅。人邊度跑得過蛇先係噶？眼睇住啲蛇已經就嚟追上嚟，我覺得個心臟啊好似啵啵聲要跳出嚟咁。好快，我哋係見到前面山坳嘅位置，忽然又飆出咗個建築物出嚟喎。雖然夜色昏暗，但係月光仲係好光嘅。我望下望下都唔確定嗰係咩地方。我同豆腐講：去嗰度啊，睇下可唔可以避一陣。豆腐而家三魂出竅，就得翻個身體係自己喐嘅啫。我向邊度指，佢即時跑邊度，好快就嚟到嗰棟建築物前面。一眼望過去，原來係一間好細，好似土地廟咁樣嘅建築，但勝在就門窗完整啊！我哋三個跑入去之後，都唔理得望下四周圍嘅環境啦，嗱臨將啲門窗關到冚一冚先。門口出邊蛇群爬行嘅聲，慢慢就細咗落嚟，好似停止咗咁。豆腐啊貼住條門罅望出去，跟住擰轉頭過嚟，吞咗啖口水就話：冇走到啊！佢哋就喺出面守住。老陳啊，你話佢哋點解對我哋三個窮追不捨啊？嗱，唔會係因為嗰隻蛇王係公嘅，你之前咁樣掟佢，掟斷咗佢條豬豬仔，人哋揾你報仇啊嘛？第53章龍蛇瓜雄。呢條友向來都係鬼五馬六嘅，激到顧文文逐親，咁就苦笑話啦：都咩時候啦，仲講埋晒啲咁嘅嘢？但係呢啲蛇群真係好奇怪啊，點解會追我哋追到出嚟嘅呢？唔通真係因為我哋得罪咗蛇王？我細個嗰陣就成日聽人講，頭山大官嘅蛇就係蛇王，往往幾個山頭先至會出一條。蛇王修煉到極致就可以變身為蛟龍。蛇王亦都係屬於精類嘅，生性就係有恩必報，有仇必還。我當時為咗救豆腐，將嗰條蛇王好用力咁搭咗落去，將佢搭到成條攤攤腰咁。呢個時候佢肯定唔會善罷甘休嘅。我同顧文文講啦，我見你對蛇都幾了解啊，知道龍舌草可以醫蛇道，咁你知唔知道有咩嘢可以驅蛇啊？顧文文就搖咗搖頭，輕輕嘆咗啖氣，佢嗰條修長嘅眉毛輕輕一皺就話：驅蛇梗係攞硫磺噶啦，但係呢度荒山野嶺邊度有硫磺喎？豆腐一聽到即時苦瓜乾咁嘅面，死咯！真係流年不利啊！睇嚟我豆博至今日真係要死喺呢度啦。但係死得咁多毛，我真係唔甘心啊！就算死，我都要揾幾個同我墊屍體。老陳，你話係唔係啊？嗱，我一向都唔係一個怕事嘅人嚟嘅，佢嘅呢番說話就引起咗我嘅共鳴。我就問佢啦：咁你而家有咩打算啊？有咩諗法？豆腐話：蛇怕火，佢係諗住用火攻燒死幾條係幾條。我嘅身體都慢慢恢復知覺啦，於是就摁下隻腳，同豆腐喺個廟入邊尋找引火嘅嘢啦。但顧文文就唔贊成我哋咁衝動喎。你哋呢啲算咩方法啊？萬一引起山火咁點算啊？而且我就打斷佢話：而家都咩時候啊？你仲過得掂山火？我寧願放一把山火，都唔可以死咁兜踎。顧文文講唔掂，我哋兩個就夾到喺度揼晒腳啦。佢呢份人真係乜嘢都好，就係衰在正義感太強。我哋就嚟要命喪黃泉噶啦嘛，佢居然仲有心情去關心自然環境喎。咁一講完之後，我同豆腐就唔再理佢，開始去揾火印啦。之前淨係顧住講蛇嘅嘢，冇留意睇下四周圍嘅環境。呢個時候將個手電筒向出邊一轉，即時喺座廟嘅正前方嗰度見到一個黑麻麻好大個嘅蛇頭，擘大個口咁啱對住我哋嘅後尾枕喎。我本來就中咗蛇毒，仲未好翻嘅，咁樣一擰轉頭見到件咁嘅嘢，兩隻腳即時就軟賴賴，成個囉柚蹬咗喺度。反而豆腐呢，仲係直不甩咁企喺度，一啲都唔驚咁。我就好驚訝咁話啦：小豆啊，
你又出色啦喎！點知豆腐就口窒窒咁話：我喐唔到啦！佢望住蛇頭嗰對眼，已經擘到好似銅鈴咁大。原來呢條友係嚇到根本喐唔到啊！我都突然發現有啲唔對路啦，因為佢條大蛇雖然擘大個口，但係喐都唔喐，而且身上面似乎仲搭住好多樣嘢，好似係死嘅咁嘅喎。呢一座破廟入邊，點解會有一條咁大條嘅死蛇嘅呢？顧文文喺隔籬，好明顯都嚇窒咗。過咗一陣先平復翻過嚟，佢望住前面呢隻黑色嘅蛇頭，就喺度估啦。唔係生㗎，佢身上面好似仲有啲嘢喺度，係咩嚟嘅呢？豆腐天生就怕蛇蟲鼠蟻，所以明知佢係死嘅，但係咁大一條蛇擺喺度，依然嚇到佢唔夠膽喐。我就喺隔籬恨鐵不成鋼，拖住自己沉重嘅腳步，慢慢拖上去啦。只見果然係一條好大嘅死蛇，個身體呢咁啱搭咗喺張供台上面，身下邊又有碌石棍之類嘅嘢喺度撐住佢，所以咪保持佢抬頭擘大個口嘅姿勢咯。呢條蛇嘅蛇身肌肉晨早就萎縮噶啦，就得翻啲蛇皮包住啲骨頭，同佢嗰個巨大嘅蛇頭形成強烈嘅對比，望落去啊，你都唔可以話唔得人驚啊！而顧文文所講蛇身上面嘅嘢呢，原來係一層一層搭住喺度嘅布，我淨係輕輕掹咗下塊布啫嘛，即時就揚起無數嘅灰塵，蒙到人擘唔大對眼。顧文文就喺隔籬好疑惑咁話啦：點解係布嘅？豆腐家陣都緩過神嚟，開始推測話：唔通係驚呢條蛇凍，所以有人同佢冚咗張被？我真係俾豆腐唔知激到係笑好定啱好呢，我就不停咁撥開啲灰，然之後鬧佢話：食懵你咩冚被？呢啲係掛紅啊！講完之後，我就攞開蛇身上面嘅一橛布，震下啲灰塵落嚟。只見塊布一早就已經甩晒色，隱隱約約仲可以見到少少嘅紅。嗱，喺民間逢年過節都會有同神像掛紅嘅風俗，即係扯紅布披掛喺神像嘅金身上面，有恭請神靈咁嘅意思嘅。而掛紅有一定嘅規格尺寸，按照神像嘅大小又有唔同。而我眼前嘅呢啲布巾都係搭到整整齊齊，6次重合之後再搭喺蛇身上面，好明顯就係神靈嘅掛紅啦。但係呢種嘢點解會出現喺一條大蛇身上嘅呢？唔通係有人將呢一條蛇當成係神靈？一諗到呢度，我就馬上抬頭望上去啦，希望可以揾到一啲供神用嘅牌匾之類嘅嘢。果然啊，就喺蛇頭嘅上面就有一塊甩咗漆嘅木匾，上面吊掛住啲蜘蛛網，隱約可見龍神廟3隻大字。顧文文聽到我咁講，都明白其中嘅道理啦。佢望到木匾上面嗰3個大字嘅時候，即時露出恍然大悟嘅表情，就話：原來龍神廟就係指呢個地方啊！睇嚟佢已經知道呢座廟同埋大蛇嘅來歷啦，仲未等我開口問啫，佢就開始解釋啦。嗱，喺嚟鳳頭村之前，顧文文事先查過一啲鳳頭村嘅資料，其中就有一則關於龍神廟嘅傳說。相傳喺明中期，曾經有支士兵喺山入邊開山挖石，據講係要尋找金脈啊。咁喺挖掘嘅過程之中，就竟然挖出一條龍蛇。咩係龍蛇啊？蛇喺民間又被稱之為小龍，據講修行1000年呢就可以化身成為神龍嘅。咁蛇修行到一定時候啦，就會先生出龍角，頭頂兩側會凸起好似龍角咁樣嘅大包，呢個就係即將化龍嘅龍蛇。呢種龍蛇向來啊都被視為吉祥嘅象徵，民間亦都有好多關於偶遇龍蛇嘅傳說。聽講一遇見龍蛇就會行好運，飛黃騰達。嗰一隊士兵，據
據講係奉命喺山入邊尋找金脈，相當於而家嗰啲地質兵嘅。咁喺挖掘過程中就咁啱挖出一條龍蛇，條龍蛇正喺度蛻緊皮，喐都唔喐，而佢生出嗰兩隻角，顏色瑰麗，狀若明霞。帶頭嘅士兵一見到龍蛇並冇反抗嘅能力，即時就起咗貪念啦。因為聽講千年修行嘅精怪體內都係有仙丹嘅，凡人一旦食咗佢，可以延年益壽，而且擁有神力，即係我哋而家所講嘅特異功能之類嘅嘢。咁個士兵貪念一起，就叫人綁起條龍蛇，準備開蛇肚取仙丹。但係佢係好驚條龍蛇會醒翻喎，於是決定速戰速決，劏開個肚之後，果然攞到一枚龍蛇丹翻嚟。帶頭嘅士兵就好開心，即時吞咗落肚啦。佢心諗自己從此之後就可以天賦神異，一定好似《封神演義》入邊嘅楊戩啊、哪吒之類嘅人咁，受到人重用。點知佢吞咗龍蛇丹之後，成身竟然開始生埋晒啲蛇鱗，兩隻腳都一夜之間變成咗蛇尾，成為咗一隻人身蛇尾嘅怪物。當堂就嚇到精神失常，遁入深山，從此不知所蹤。後尾就經常有人會話喺林中看見人身蛇尾之物穿行，嘴大如鱷，發音如人，性格兇殘，喜食人。而嗰一晚，所有士兵都發咗同一個夢，夢見嗰條大蛇俾人劏開咗個肚入邊，好似一個水眼咁，將所有人捲晒落個肚入邊，跟住肚皮就自己合翻埋。而喺夢入邊，仲有一個人會嘶啞住把聲咁同佢哋講：我要你哋償命。第二日，其他士兵一覺瞓醒，即時就嚇到窒晒。嗰條明明俾人劏開咗蛇肚嘅龍蛇，肚皮居然完好無損。大家當堂嚇到唔知講咩好，即時800里加急報告俾上司聽。上司就梗係唔信啦，況且就算真有此事，嗰條龍蛇都冇可能嚟揾自己報仇噶嘛，揾啊都要揾殺佢嗰個士兵啦，係嘛？於是上司就唔再理呢件事，仲將送信翻嚟嗰個鬧咗一暈添。咁啲士兵都冇晒符啦，咪自發修建一間龍蛇廟，為龍蛇抬升佢嘅品級，而且命令周邊嘅村民要上香供奉。開頭啲村民呢就梗係被逼過去噶啦，但點知龍蛇廟真係好靈喎，慢慢就香火旺盛。咁至於收尾點解又會衰敗成咁樣，就不得而知啦。豆腐聽完之後都忍唔住話：呢條龍蛇真係咁犀利啊！咁呢個地方會唔會真係有嗰啲咩人身蛇尾嘅嘢啊？嗱，咁講嘅話，即係出邊嗰條紅冠蛇王根本就唔算啲咩嘢喎，佢一見到龍蛇咪一樣要認低威。第54章被困。顧文敏話：我開頭仲以為淨係一個傳說，估唔到呢座深山入邊竟然仲真係有咁樣一座龍神廟。不過古人向來都係中意加油添醋嘅，人身蛇尾嘅怪物可能只係謠傳，就算有啊，咁多年啦，都應該一早死咗啦。講完之後，顧文敏又嚟到門口隔籬，順住門罅觀察出邊嘅動靜，只聽見佢細細聲話：陳如、小豆，你快過嚟睇下，呢蛇好古怪啊！我心諗蛇古怪咩意思啊？於是我控埋去睇啦。點知我一個唔覺意就逼到顧文敏嗰一塊白雪雪嘅面珠燈，佢當時都冇為意啊，嗰對眼淨係掛住望出邊。通過條門罅咧，淨係見到出邊盤踞住嘅蛇，竟然好似死咗咁樣，一條條躝喺出邊嘅石頭上、草叢上、泥土上，喐都唔喐，成個身掹到直一直，連蛇信都唔吐出嚟啦。
就好似真係冚唪唥死咗咁啊！豆腐就話啦：哎呀，太好啦，呢啲蛇死晒啊！眼前嘅情況好明顯係好奇怪嘅，嗰啲蛇冇可能瞬間全部死喺出邊。除咗豆腐嗰個冇大腦嘅人之外，估計係冇人咁諗嘅。我就冇厘好氣咁話啦：死啊！邊有可能死啊？唔通我啲蛇見到我哋關埋道門入唔到嚟，全部監生激死啊？咁豆腐有啲唔爽啦，佢問我：既然啲蛇冇死到，點解出邊喐都唔喐呢？呢個問題我都非常之鬱悶。豆腐問完啦，我就喺座廟入邊揾咗個黐滿晒蜘蛛網嘅爛燈，將道門拉開少少，將手上面嗰盞爛燈掟落去蛇群入邊，掟咗過去之後，嗰一片嘅蛇即時就嚇到醒咗，開始游走起身。好明顯，佢哋全部都係生勾勾嘅。咁既然係咁啦，佢哋為乜嘢詐死呢？而呢個時候，我又發現一個奇怪嘅現象喎。雖然眼燈掟出去，我將條門打開咗一條手臂咁粗嘅罅，但係嗰啲蛇見到，並冇諗住乘機爬入嚟喎，依然係留喺原地望住我哋，非常古怪。我就心諗啦，唔通係因為呢度供奉咗一條龍蛇，佢哋感受到龍蛇嘅氣息，所以唔夠膽入嚟？我將自己嘅推測同佢哋講咗一輪啦。顧文文又諗咗條橋啊！如果真係驚龍蛇嘅氣味，咁呢件事就簡單啦。我哋剝咗龍蛇嘅皮帶喺身上，我諗嗰啲蛇就唔敢靠近我哋。佢同我嘅諗法不謀而合，於是我哋即時就將目光轉翻去上面嗰隻龍蛇身上。點知一眼望過去，我哋見到一條龍蛇嘅眼，唔知幾時居然喐咗一下。佢嘅眼球居然仲係碧綠色，喺黑暗之中散發住幽暗嘅光芒。我即時嚇咗一大跳，嗱嗱臨舉起獵槍對住條蛇頭。我記得好清楚，呢條龍蛇對眼一早就萎縮咗，個眼窩嗰度應該得翻2個窿，根本就冇咩眼球嘅。支獵槍一懟過去，嗰陣幽光啊即時消失咗，好似將對眼合翻埋，擋住咗視線咁。廟入邊唯一嘅燈光就係我哋擺喺地下嘅電筒。我哋借住昏暗嘅燈光，只見嗰條龍蛇嘅骨架好堅硬，披住鬆溜溜嘅蛇皮，嗰把大口擘到大一大，好似喺度訴說緊自己嘅冤情咁。而佢身上嘅綠光一早就消失咗啦。豆腐同顧文文見我神情大變，就好心急咁問我咩事呢？我同佢講咗之後，顧文文就話：弊啦，恐怕呢座廟入邊仲有其他嘢，快啲揾下。邊度使去講呢？我哋已經沿住龍神廟認真咁開始搜查起嚟。龍神廟並唔大嘅，左右行2步就全部睇透晒，並冇收埋任何其他嘅嘢喺度。咁我頭先見到嗰對綠色嘅眼，究竟係咩嘢呢？冇理由係我嘅錯覺啊嘛？呢個時候豆腐就話啦：老陳啊，你係咪蛇毒未清，老眼昏花睇錯咗啊？邊度有綠色嘅眼啫？我一時之間都百思不得其解。我同佢哋2個話，都係小心啲好。出邊嘅蛇一時半刻都唔會走嘅，但係睇佢哋嘅樣都冇諗住入嚟，我哋都係唞下先，諗下辦法啦。3個人就即時聚埋起身，攞啲嘢出嚟食啦。跟住又將龍蛇身上嘅掛紅攞落嚟，搭喺廟入邊嘅爛案台嗰度，升起咗一堆篝火。雖然而家係夏天，但係山入邊夜晚呢係非常之凍嘅。3個人坐喺篝火隔籬，表情都非常嚴重。呢個時候出邊仲有一堆蛇候住我哋，都唔知以後會點嘅。俾人困喺呢個地方，心中非常之唔安樂。我耷低頭喺度諗對策，心入邊其實有個諗法嘅，只要我可以搞清楚佢蛇點解唔入廟，佢哋究竟驚緊啲咩嘢，呢件事就迎刃而解。顧文文就攞咗啲乾糧同水出嚟，3個人一邊食一邊商量，大家都冇咩頭緒。我就唔係好肚餓嘅，手上揸住啲乾糧，淨係掛住喺度分析問題。過咗一陣，我先醒起要食嘢。
將壓縮餅乾放到去嘴邊嘅時候，我忽然覺得唔對路啊！點解啲餅乾係軟嘅？好在先啱嚟到嘴邊，並未放落個口入邊。我以為係餅乾過咗期啦，耷低頭一睇，發覺餅乾上面有啲好似口水咁樣嘅液體浸到啲餅乾軟晒，望落去啊非常之核突。我就鬧豆腐啦，喂，你係唔係食咗啲啊？啲口水流到嚟我餅乾上面啊！豆腐食餅乾食到好開心嘅，佢一聽到就好嬲咁話：我坐喺你對面，點將啲口水流落啲餅乾度啊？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可以成日咁樣屈我噃，我都有尊嚴噶。顧文文就話啦：你哋唔好拗啦，可能係唔小心掂到啲水咧，呢塊劈咗佢咪係咯。我啊將餅乾劈落火堆入邊呢，但係隻手都仲未收翻過嚟，一滴冰涼嘅液體就喺上面滴咗嚟我手上。今次個個都睇到晒，我哋齊齊抬頭望上去，只見個廟嘅頂上面好明顯盤踞住一條巨大嘅青蛇，條蛇尾就咁耷咗落嚟少少，間唔中會滴一兩滴黏液落嚟。鄉下人有種講法，認為蛇嘅尿液就係黏稠嘅，所以凡係有蛇爬過嘅地方，一般會留低一種白色嘅物質，即係尿液乾咗之後形成嘅。呢條蛇唔知已經喺度吊咗幾耐啦，條尾箍喺房梁上面，前半身隱藏喺黑暗之中，非常可怕。距離我哋嘅頭頂頂多就得5米嘅高度。我哋3個人之前乜嘢都唔知道，就咁坐喺佢下邊飲飲食食。而餅乾上面嘅黏液好明顯就係佢滴落嚟嘅蛇尿啦。一諗到我差啲仲要食咗塊餅乾，心入邊就好難受啦。嗰條大蛇似乎就冇受到驚嚇喎，趴喺上面喐都唔喐，只係條蛇尾間唔中輕輕咁揈咗下。睇嚟家陣我哋真係入咗蛇竇啦！廟入邊供奉住龍蛇，門口出邊堆積住萬千條小蛇同蛇王。而家個廟嘅頂上面仲出現一條大蛇添。雖然我睇唔出佢究竟有幾長幾大，但淨係睇條尾啫，都知道肯定係好大條，一啖吞一個人絕對唔成問題。豆腐呢個時候擘大個口，拍下咔咔聲喺度響，講唔出嘢。顧文文一向都好鎮定嘅，但係家陣已經成個人發軟，膊頭向我呢邊挨咗一挨，一時之間冇人夠膽講嘢，連氣都唔夠膽唞，驚死輕輕發出少少動靜都會驚醒頭頂上面嗰隻嘅嘢。只不過運氣呢樣嘢，唔知道係唔係中意同我作對呢？就算我哋3個小心翼翼，大氣都唔敢喘一啖，喺火光照射唔到嘅黑暗之中，真係出現咗一對綠色嘅眼球啊！嗰對眼珠非常冰冷，而且透露住一種邪意，慢慢喺黑暗之中向我哋靠近，似乎係有個蛇頭向我哋身邊慢慢過緊嚟。淨係睇蛇尾到嗰一對眼球之間嘅距離都有4-5米左右咁長，咁鬼知呢一條翹埋一齊嘅巨蛇究竟有幾大條咩？眼睇住嗰對綠色嘅眼球從上至下慢慢挨緊埋嚟，我就大聲咁話：快匿埋！豆腐同顧文文2個人嚇到成個人軟晒，行都唔識行咁，我就嗱嗱臨拱咗佢哋一下，將2個人拱到向前一撲，我就嚟唔切避開啊！一擰轉頭啫嘛，嗰個蛇頭已經控到嚟我面前。當我一見到佢個頭嘅時候，我成個人打咗個突。就算我再大膽都好啦，當我見到眼前嘅景象嘅時候，我都忍唔住成個人嘔晒。佢根本就唔係咩蛇頭，係一塊大嘴獠牙、長髮披肩嘅人面啊！唔通傳說中嗰一個服食咗龍蛇丹所變嘅怪物真係存在嘅？
詛咒嘅力量唔通真係咁強大，處處要同我作對？我心入邊忍唔住發出咗一股怨氣，心諗最衰都係萬妖飛嗰個冇嘢嘅禍啦。如果我有機會，一定要將佢拆屍扒骨，以泄我心頭之恨。但係呢個諗法只係一閃而過啫。而家陣嗰個將個嘴擘到去耳仔邊嘅大口，伸住棚獠牙，口入邊嘅腥臭味轟一聲咁湧出嚟。佢一擘大個口啫嘛，即時對住我頭咬過嚟。而佢頭後邊連住嗰條頸啊，就好似長頸鹿咁，根本唔知有幾長啊！如果大家中意我講嘅古仔，歡迎 Super Fans 或者加入我嘅會員支持製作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集見。